嗰兩個禮拜嘅利潤還翻出嚟俾市場，就並沒有更深嘅一啲佐單咯。咁好正常嘅，但係嗰兩個禮拜我聽到更加多嘅就係好多人爆咗倉，或者係撈底又撈極都未到底啊。哦，咁樣嘅。咁即係係啦，話，如果我係一個大學生，啱啱出嚟社會，我有少少積蓄，咁但係我又好想用一個好安全，有人幫我睇住出入單，跟住咧咁我就可以就用你個邀請碼下載 Vantage，跟住咧就跟你個 copy trade。係嘅，可以用翠媽個嘅 link 都得嘅，就唔一定用我嘅，係啦，用翻翠媽嗰個都冇問題嘅。到時如果有興趣想 subscribe 咧，咁可以到時就DM 我啦，或者揾翠媽啦，咁啊再揾我啦，咁都得嘅。咁大家有見到我 IG 啦，咁隨時可以message 我哋，咁我哋都可以 send 翻後續嘅資料俾大家嘅。我想知道嘅係咧，你係手炒嘅，即係你個跟單 copy trade，你係你自己本人去做手炒，定係你背後有個團隊幫你跟進，定係你呢個係一個 EA？嗱咁樣講啦，傳統嘅 EA 咧。我唔知大家有冇接觸過，但係我可以都好肯定咁樣同大家講，如果純100% 嘅 EA 咧，好多時咧玩1-2個月咧，總會爆嘅，即係總會有一段時間就會，因為佢唔會適合晒所有嘅 market。譬如呢條 EA 係行震盪嘅，咁佢咪淨係行到震盪咯，震盪佢賺好多錢嘅可以，係啦，咁就算波幅好細，佢都可以有個暴利喺度嘅。但係如果萬一震盪完，大家都知係會行單邊㗎啦，一爆邊嘅時候咧，就個倉就一定係拜拜㗎啦，即係一定係頂唔住㗎啦。而如果你係行一條趨勢嘅 EA，但係個市係行震盪嘅話咧，基本上咧都一定係頂唔住啦，因為來回咁樣俾人左一巴右一巴咁，一定個回報都唔會好嘅，甚至乎虧損可能都好嚴重下。咁 that's why 咧，我哋就取中間嘅。我哋一般嘅情況咧，我哋會用 EA，但係我哋就唔係得一條 EA，我哋有好幾條嘅，會唔同嘅市況去 switch。第二，我哋就會對應翻唔同嘅市場底下，我哋會配合加埋人手，即係我哋唔係全自動嘅，半自動。咁去到一啲情況，我覺得我哋其實我後邊就有團隊啦。咁我瞓咗覺，佢哋都唔瞓覺嘅，佢哋都會 keep 住去 mon 住成個 account 嘅情況嘅，基本上可以話24小時㗎啦。咁所以就如萬一有啲情況覺得需要介入嘅話，佢哋都會去做操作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會喺後邊繼續同佢哋去不斷咁優化個系統啊，同埋大家會去即係回顧翻，即係睇翻我哋對上可能一段時間嘅行情有邊啲可能喂個系統爭啲喎，有邊啲位置可以再做得好啲喎，咁我哋都會再 fine tune 咁樣。哦，咁啊幾好喎，因為咧嗱，我就咁用一個 Vantage 嘅用家嚟講，其實我都對 copy trade 係有興趣嘅，因為我見到上邊好多 post 出嚟話俾人 copy trade 嘅 trader 啦，佢哋嘅成績都係好亮麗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即係我哋啲小白或者係啲啱啱見到呢一個版面嘅人咧，都會比較想了解入邊個程式究竟係點樣嘅操作啦，係用啲咩原理啦，同埋買賣嘅原則啦。咁你又幾好喎，因為咧你係直頭喺香港啦，係一個社群啦，亦都係會有成個過程啊，即係你嘅 trading 入邊，你嘅過程咧係可以喺個群組入邊顯示到，話到俾啲同學仔聽，跟住你 trade 嘅人咧，佢哋會知道你呢個方向、嗰個方向點解會做，就會個透明度比較高啲咯，即係唔似話啲就咁睇到個盈虧比就走咗去買啦，係啦，咁呢樣嘢又幾好喎。